周杰倫嘅晴天，孫燕姿嘅雨天都唔及你喺自己別墅嘅每一日。嗱，今日同大家介紹一下200幾萬嘅總價可以喺珠海買到點樣嘅精裝3層別墅。嗱，首先入戶嘅呢個地方咧，可以停2架勞斯萊斯喺呢一個位置噶啦。呢度咧就係做咗一個大櫃喺呢個地方。咁入戶嘅呢個鋼製嘅大人識別嘅豪華嘅大門咧，都係已經整好噶啦。裝修完之後咧，一日都未住過。咁頭先入戶過嚟嘅嗰個停車嘅呢個地方，呢450個方咧，就係唔計就係嗰個產權面積嘅。房產嘅面積咧就206個方。咁當初若果一手買嘅咧，都要200幾萬買翻嚟，U 型嘅廚房，買咗雙開門嘅呢個雪櫃位。呢度咧其實係做咗一個小軌道，陣間話俾大家知。咁啊，餐廳嘅一個位置，我哋嘅客廳出邊嘅亦都係我哋贈送嘅一個花園。咁哇，都係做咗仲未裝修噶啦。出邊嘅花園咧，嗱，大概都有40-50個方左右嘅。我哋上去樓上望一望，上到嚟2樓嘅位置。咁原嚟呢一個地方咧係做咗留空嘅，預留咗個電梯嘅位置。咁佢依家咧係將佢改造成一個房間，呢邊咧亦都係帶咗一個套間衣櫃嘅一個地方喺度。咁等於係帶2個露台喺出邊。裝修完之後，夾全嘅未啊？嗰邊夾完啦。咁成個呢個屋苑咧都係別墅嘅一個小區嚟嘅。咁呢度都係預留咗佢一個採光井啦，所以完全係唔需要擔心採光嘅一個問題噶啦。呢度一個細嘅房間仔，公共嘅一個洗手間。說房不說價，生意做不大。咁啊，現階段咧呢一套3層嘅別墅就260萬。咁啊，首期咧有個40零個咧就可以帶走佢啦。但係呢度我哋嘅主人房大就夠大噶啦，不過美中不足嘅咧，就主人房呢度咧係冇帶佢嘅一個衣帽間，俾主人生活美學收集嗰個地方，冇將出邊嘅呢個露台做喺度啊。咁其實若果係話做封閉嘅呢個樣嘢咧，係可以再改做一個衣帽間出嚟嘅，就再過嚟呢度就係佢嘅一個露台。露台咧亦都係做咗封閉起嚟。咁我之前見到有啲朋友咧係喺度擺咗啲健身嘅器械喺呢一個地方噶啦。嗱，入證206個方，使用面積超過300個方噶啦。有興趣了解呢度嘅朋友咧，可以點我嘅頭像。